吃啊？好吃。我很喜欢吃，我每一个星期都来吃。我轉台啊，我都講幾句。大家好。好。首先要多謝喺度經理呢度經理天順老師、丁偉、陳力咁多個領導，多謝你俾啲機會俾我喺度台上可以分享我自己個個案。我係香港36團隊黃梅灰馬1青灣組織黃梅灰馬1張偉山灰馬以下個伙伴調回收練。我今日咧就講我個故事俾大家聽下。我講起我真係好傷心，自己係冇知。3年2次車禍咧，第一次咧就係我哋搭公交車咧就係好安全啦，係嘛？上咗公交車就係冇座位坐，喺輪椅位嗰度暫時，就係幾司機咧急轉彎，我成個人都倒喺第二邊去，啱啱行咗3條鐵通，第一條咧就係邊度線即刻走，第二條咧就氣門冇咩氣力啊，第3條咧就係肋骨裂咗，到咗瑪嘉烈醫院去留醫。我係一直到而家都係食健康產品，喺醫院嗰度我唔係食藥丸啊，丸仔我都唔食啊啦，我就食健康產品。到咗醫院治第2日，朝頭早起嚟成個口都係血，因為呢度傷咗嘛，成個口都係血。一彎腰一起身就係痛到好似一把刀插住你個心口咁樣。好痛好痛，治咗一段時間，返咗屋企。我要多謝我老公，我瞓覺同埋我起身都要扶住我，因為我屈咗好痛好痛啊，好似把刀刺住你啊，唞氣都唞唔到嗰陣時間，真係好辛苦。後尾就係我個朋友咧，就係同我講，佢話：你去了解幹細胞喎。呢個幹細胞，我哋人體都係細胞喎，組成日落，我就係去了解。啱啱就問咗阿邱淑芬啱啱喺度做呢個幹細胞，就係逢星期二，佢就係嗰日就星期二，叫我喺尖沙咀嗰個天文台嗰度，喺 B1嗰度等佢哋，B1嗰度等佢天文台，我根本我唔識。就帶我去咗係咁樣係聽呢個十大殺手啦 OPP， 我都聽，咁好真係假啊？咁靈奇，聽過，我就嗰陣時行路包住身上咧就係出去就打佢走跌打醫生啦，就敷嗰啲跌打藥啦，敷咗成個人好似包腫咁樣。所以嚟到嗰度嗰前面嗰啲領導就話：玲姐，你講嘢氣肉又絲係咩事啊？唔好意思，我講唔到嘢，我講咗大聲好痛啊！我話，後尾佢就係咁樣講，我就係好啊，講咗聽咗之後好啊，我買一套又唔敢即刻食喎。又係醫生睇到我嗰個案例我話腸仔，我係小腸穿窿，有脂肪肝，食嘢就消化系統好差，吸收系統好差，好瘦啊！我以前好瘦，又瘦又暈，然後咁樣，佢話我開1個禮拜嗰啲藥俾你食，咦咁樣，我唔食藥，你叫我食嗰度，咁樣我就算啦，大量食。嗰啲人接受呢個嗰啲人幹細胞，我大量食幹細胞同埋嗰啲藥一齊食，食咗1個禮拜，去咗瑪嘉烈醫院再檢查，好啊，許秀玲，你而家有冇會做手術啊？
如果食到我睇你明明穿咗窿喎，如果食咗咧一痛嘅，你就要做手術入醫院咯。我冇做手術咯。佢話：咦，點解冇做手術啊？我明明睇到你個腸穿窿，我冇喎。佢話一直就係喺度介紹嗰啲嘢食嘅，就身體越嚟越好啦，面色又好靚啲啦，就一路介紹嗰啲朋友，我身邊啲朋友，就介紹咗。我第二個月介紹咗2個朋友，嗰啲朋友介紹朋友就起咗2聲啊！哇，即刻起2聲！我有1個小團隊就跟住嗰啲領導咧就出入嗰啲學習啦，嗰啲學習啊，到咗2023年咯，大鑊啊，係死去回生，喺鬼門關走出嚟啊！嗰陣時啱啱2023年個1月份，1月13號，因為12號喺台灣翻係嘛，嗰陣時喺路上聽到我細佬打電話嚟，喂，家姐啊，老媽子已經走咗咯。我一聽到心啊好煩咯，唔知係乜嘢回事啦。但喺度行喺車嗰度行，紅麗咩嚟啊？阿紅蓮咧就一路喺度關照我，唔好喊啦，唔好喊啦，老媽子都走咗。我頂唔順啦，因為我好唔係啊，我自己冇孝心，疫情冇翻去睇，3年疫情冇翻去睇，老媽子都90幾歲，我就喺度喊，第2日去檢查，因為適時要適時，政府要適時咗第2日先俾你翻大陸嘛。適時中間我嗰人咧就冇查咯，唔理你有乜嘢，總之要快，人哋行我就行就喺半路嗰度俾的士撞到，我成個人都瞓住喺馬路嗰度，牙又崩咗，牙已經喺度喐，半身癱咗，手斷咗，嗰啲頸箍俾箍住，成個人都係喐唔到，壓尿片嗰陣時間好醜樣。聽到壓尿片，後尾阿紅第2日就話：蓮姐，你嚟公司學習啊？哇！公司學習你個頭啊！喺醫院啊！我話咩事啊？走喺醫院做咩啊？我話琴日俾車撞咗，成個人都瞓住喺馬路嗰度，人哋報警啊！我醫院，我以為有我翻去送我老媽子入面啊！佢話你個手又斷咗，半身又癱咗，你點樣行路啊？你行咗出嚟冇得入噃。我嗰陣時，冇辦法，就喺度哭啊，成日喺度哭。又壓尿片咯，阿紅係探我嘅時候話：你幫我買1包嗰啲尿片嚟啦。嗰陣時佢又唔識，我又唔識講，所以我成個人都腫咗，面腫，嗰啲牙乜嘢都爛晒。就話我話你佢令住我唔出，一講就講個重會俾你聽，因為6號重我喺醫院咧就係姑娘全部都係餵我食粥，食唔到起唔到身。呢邊身行就已經癱咗，剩翻1隻手1隻腳。嗰陣時我就叫我老公，我老公話你把幹細胞，我嗰陣時第6代嘛。幹細胞攞嚟俾我食，我就係攞嚟食到喺周圍都係有紅丸仔。醫院就係嗰啲姑娘就換床單，喂，許淑玲你食乜嘢啊？周圍都係紅丸仔，我話唔好意思，你幫我執起啦。我話係我而家都行唔到，都企唔到身，我係要大量食呢啲嘢，唔好亂食啊！我去檢查，我好啊，你要檢查咗，一集你俾翻我，好貴哦。1粒幾10萬哦，我就咁同你講，喺度遲咗就係因為流公立醫院咧，香港個醫院咧係私家醫院咧係一樣價錢，就阿瑪嘉烈醫院咧冇床位飯，就係幫我移到港灣醫院私家醫院去治，一治就治咗差唔多4個月，就翻嚟再做手術。
手已經斷咗，護士哥嗰陣時，護士哥話同我講，護士哥話好慘啊！你以後邊個人嘅手斷咧，你就冇護士哥。我呢啲問題同你講，一護士哥就好慘，等會6個禮拜至8個禮拜先可以俾你打開啊！咁樣嗰陣時間啊，痛到我嗌救命啊！一痛又發燒又痕，我話唔問醫生，呢啲係咪嚟入邊爛咗啊？我話痛到我嗌救命，我就係一谷氣就劈out咗，開嚟哇！我手都痛咯，我仲更加痛，更加慘。我以為打到佢啊，仲更加慘，更加痛。後尾醫生就俾我要求咗就幫我配咗出嚟，一隻手好似紙手咁樣，全部黑掹掹，都冇花過。抽出嚟都扭唔到毛巾，乜嘢都扭唔到，因為本身俾神經線黐咗神經線啊，佢講咗係黐神經線，就黐線。醫生就話，我檢查咗，醫生話你本身黐咗神經線啦，你黐晒腫晒啊！我冇黐腫晒哦，我個人都唔會黐線咧，佢話黐腫晒咧。佢話你黐晒腫晒係你個筋，佢腳筋個腰骨嚟啊，係黐晒筋啊！哦，我係咁樣，係我嗰啲唔行得啊，係黐嘅腫，黐咗線，黐筋。我然後話咁樣，一做咗手術啊，做咗之後就係冇辦法啊，行個姑娘咧輪椅推嚟推去，我都行唔到，行幾步就冇晒知覺咯，喺度一路喺廣安醫院嗰度有門治，一路推啊，然後治咗咁耐，又日日喊，不如我死咗算數啊！又咁慘又係求人哋，樣要求人哋，後尾就姑娘就幫我複製俾申請咗嗰啲叫咩？叫唔係叫嗰啲好似老人院咁嘅嗰啲咩療養院嗬，我唔去療養院啊！你不如俾我死啊！療養院啊等死啊！我話即係等死啊！我唔去，我話唔去你又做唔到嘢，邊個服侍你啊？呢度床位又唔係好多俾你住，我話冇辦法，唔該姑娘我話。後尾就幫我申請個東華三院一條 link 係服侍我，輪椅推我去睇醫生，再物理治療醫生就上我屋企幫我做物理治療，我就喺屋企我又送飯，我話飯冇送啊，我自己我叫我老公買餸俾我喺屋企慢慢治啊，就唔使會有錢，佢哋攞啲飯都唔係啱你食啊，係咪先？有一定時間，所以我咪煲啲嘢食啊咯。這樣我就好大量接觸呢個嗰啲日本細胞，我好大量食，這樣食啊！哇！醫生咧都話你起碼要2年先可以行路七八八，仲有後遺症啊！我咁樣啊，我咁樣就死啦！要行路有後遺症，要2年先可以行。我好似唔想做人啊咁樣，要樣求人哋係嘛？後尾我就自己堅持啊，自己落力啲啊，就攞住拐杖幾步行到樓下就坐啊，就吹下風先上去。後嚟咧就行下，又可以行下，嗰啲腳嘅有力啲喎。嗰啲唔會黐晒筋咯，呢段時間，收咗啊行下，到咗呢個23年個公司已經喺度7年已經開展啦嚇，我就喺醫院嗰度我有介紹咗好多朋友，不過你喺醫院咧冇同姑娘講呢啲好食，個病人啊。我病人都係傷咗，啲手斷咗，有啲人腳斷咗。我話你等我出院咧，我哋電話聯絡，我哋飲茶。所以你喺嗰度講呢啲嘢，人哋信你咩？係咪先？我話好，
今日我哋冬眠，我話你攞2樽嚟食，佢食咗一樽佢，冇咩效果，唔要。我話你真係㗎，你點樣食啊？我話1日食1粒2粒，我話你個病咁痛我啊，幫你啊呢度啊痛到你瀉落去就係斷晒咯，你一個5秒喺度咬住咯。我話你不如1日食6粒，我就咁樣講。你食咗2、3日，真係有效果咯，真係冇咁痛喎，你係咪好神奇啊？所以我就相信喺度食咗之後，佢又糖尿又低咯，高血壓又低咯，樣都低咯。咁樣係咪我好開心啊？幫到人哋啊，係咪先？我話幫到人哋我有銀包有荷包又重地啊！所以我就有我個樓下有一個腳斷咗，就繼續有食啊，食咗都好。其實佢食咗唔會跟進就麻煩啲。所以而家接觸呢個普啲日幹細胞，我係咪要咁樣落門口攞餅啊？係咪先？有咁好嘅產品令到我食到健康，重新喺度可以行路，係咪？行路正常，係咪好開心啊？我以前用輪椅推嚟推去，攞拐杖喺度拐呀，好辛苦啊！攞拐杖喺度拐呀，篤下又攞唔到嘢喎，隻手啊斷咗啊，唔敢攞咁多嘢喎，幾辛苦啊！後尾用咗一輪時間先嚟攞車仔，用車仔借嚟，咁我而家唔使啦，係咪啊？都係要攞資料啊，乜鬼都要啦，係咪先？就唔使抄字啊！所以我就感謝多謝公司啊！又多謝我哋前面嗰啲領導啊！我一嚟到K 順咧話：玲姐你咩事啊？攞拐杖！我唔死都偷笑喎！今日俾你睇到啊！哇，好多人都喺度擁抱我，我好感恩啊！令到人哋